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帶你哋嚟睇一個咧 Colindale Garden 嘅兩房嘅二手單位喎。咁點解要帶你嚟睇咧？因為其實呢一個二手單位咧係相當靚仔嘅。嗱，我哋首先睇一睇咧，譬如個廳咧個位置都相當大啦。除咗露台之外咧，仲會有另外一份窗啦。係啦，咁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個咧嘅屋苑咧，除咗呢一個單位之外啦，好多都會聽到 tube 聲嘅喎。但係呢一個單位咧係完全聽唔到 tube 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入翻嚟咧，都睇一睇我哋第一個房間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咧，其實第一個房間都係個面積相當大嘅。好，跟住我哋過嚟睇一睇我哋嘅主人套房咯。係啦，咁當然仲會有我哋嘅 storage room 啦，係啦，我哋嘅 utility room 啦，同埋我哋嘅洗手間。